你老母生你嗰陣時差唔多係係啊，買手工做點啊？都係百零蚊啊！我有得做。夏天就15尺夠啦，係咪？我夏天15尺。有水漲跌對呢個碼頭15尺都 OK 嘅。不過如果啲水退得犀利，咁你梗係長啲歌扯出邊啲魚啦。扯唔出都冇，扯唔到出邊。15尺都 OK 嘅，佢輕身啊嘛，15尺輕身。少一截咯，咁咪輕身啲咯，一定少一截㗎啦。係啊。你唔見我晾喺地下啲竿真係㗎，我全部放喺度，因為插喺個竿架嗰度㗎。你唔見我放喺地下㗎，我唔會放喺地下㗎。地下發花咯。唔係啊，唔係發花，而家係有啲人行過踩爆咗你，你救魚你係啲竿得爆，你唔知㗎嘛。你掟喺欄杆，肯定冇人踩到。係有時啲人行過輕啲買係啊，不過花嗰啲啊，嗰啲啊，即係咁平嗰啲竿，係踩爆你都冇手報啦。50幾蚊支，我叫個舊時買支嗰啲人，啲淘寶平啊，幾蚊？你又唔係成日買乜冇啊？嘥鬼買一支有排用。好似咁樣攞俾你聽啊，驚死蝕底喎！你聽啦，知唔知啊？有啲人驚死蝕底嘅，哇！15尺幾多錢？啊，18尺又貴少少，買18尺啦，係咪啊？佢咁樣諗啊，死唔蝕底啊！死唔蝕底啲人嚟嘅。係嘅，誒橫掂都買18尺就爭70零蚊㗎嘛，大佬你幾重啊？啲竿我係晾衫都得嘅，釣魚我係晾衫。都係嘅。